好啦，而家我哋就再繼續嚟維修埋呢隻錶啦。我咧個油絲係個錶個心臟，所以咧就一定要小心啲搞個油絲。跟住再嚟拆埋個馬仔。呢個咧，呢個就叫蚊停啦。呢個咧，呢個就叫蚊停啦。即是你校針嗰陣時，為咗確保你嗰個時間校嗰陣時準啲咧，佢就將你個機芯停咗喺度先校針。
呢個就叫蓮花輪，呢個就係叫蓮花輪啦。嗱，清洗完啦，晒嗱，依家咧就裝埋個日曆啦。嗱，而家咧嚟裝埋啲標盤啦。如果要確保啲針位係正常咧，就係要每一支針都要重新校，每分開3支針咧，啲3支針都要校清楚噶個位置。如果唔係咧，有啲歪啊，有啲剩啊，咁咪好核突啦。嗱，依家跳嗰陣時咧，係支針仲係有輕微嘅歪噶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又要跟翻正佢啦。可能有時咧要重複好多次咧，先會校到3支針嗰個準確度㗎。為保個準確度咧，都係每一支針咧個位咧都要校到好正㗎。嗱，依家就到第3支針啦，到返支秒針啦。嗱，同大家講過啦，如果裝得正嘅話咧，就會即刻喐嘅支針，嗰支秒針。嗱，重複再做一次，日曆位正常。嗱，跟住再校返個日曆位，嗱，個日曆位係正常㗎。跟住校返支針位
睇下支針位正唔正常，會唔會有撞針嘅情況？正常。OK。最後嘅階段呢，個機芯呢已經裝翻晒㗎啦，而家行走係正常嘅。而家爭一個步驟就係裝翻個機芯落個錶殼裏邊啦。咁呢，而家你哋睇下，因為隻錶入過水嘅關係啦，個錶面呢係有一笪水漬喺度嘅，同埋加上呢啲錶個錶面呢都已經俾啲水呢，俾啲水影響到個機芯呢個金飾面都有啲甩咗噶啦。嗱，呢啲呢金色嘅部分呢都已經甩咗噶啦，同埋呢度係有個水漬好大個噶。呢啲呢我哋整錶呢係整唔到噶，唯一呢就係要換咗佢啦。如果呢隻錶返原廠整嘅話，原廠有機會硬性規定你要換噶。但係我哋整錶就唔會硬性規定個錶主要換啦，因為我哋試過隻錶，如果唔換個錶面，都唔會影響個錶嘅行走同埋個運作噶。我哋係冇同佢換機芯零件噶，淨係換咗塊玻璃啫。入水機芯閂晒手，呢隻錶嘅馮太俾我哋維修，同埋好多謝各位觀眾收看我哋呢段影片，拜拜。